嚟到加拿大咧就揾我大佬，咁啊大佬咧就帶咗我嚟呢度加拿大溫哥華嘅市中心，呢個地方叫薩里係咪啊，大佬？素里啊！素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素里嚇。咁啊，素里呢個地方咧，如果大家有行過或者經過，就見到好似就嚟咗印度咁樣。咁我啲鄉里即係多過啲洋人，咁就好似列治文咁樣，即係列治文係華人多，呢度咧就係我啲鄉里多。係。呢個公園好靚喎，大佬。英文叫咩名啊 Holland Park ？Holland Park 啊，係正喎。有冇中文嘅名堂啊？中文啊可以叫做好撚白。哇，好撚白。